我拍香港8幾嘅時間咧，就試過有一次係好神奇嘅。嗱呢啲嘢，所以就係好得意，係冇咗個證據，係即係好無奈。咁係咩咧？有一次我嗰場戲咧，就講我喺個天井後邊後門入去嗰個後居嗰邊。你明白意思啊？即係話後巷咧，我咪有天井行翻入去一齊食飯嗰位嘅，係順手煮飯嗰度，係啦。咁有一次咧，咁我就喺嗰時 stand by 準備入去啦。咁之前咧就有成頁幾紙對白講，我喺度等。嗰個次頁零紙到咧就一路 NG 成4-5次啦。咁因為當時咧我哋係即日拍，即晚 edit， 即晚出街嘅，係好趕嘅。咁如果你 NG 咁多咧，就即係導演就會唔高興，就會話喂，唔好玩啊，諸如此類等等啊，趕住 edit 啊，好緊張咁樣。係。咁其實我哋就嗰場戲又冇乜特別笑嘢，都唔會點樣，因為即係得意得滯笑，忍唔到笑而 NG。總之係甩對白。係。咁但係你唔好忘記，我哋即日派嘅啲劇本，朝頭早8點鐘對稿，9點鐘化妝，10點入廠，係成本劇本即背。啲 set 文隨時6頁、9頁、11頁最高，即刻睇、即刻拍、即刻做嘅。哇，好難啊真係。所以你話今時今日嗰啲話飛紙仔，我都望住佢飛紙仔。我日日飛一本埋嚟。我飛咗1200幾本，即日飛吓。咁當然即係話，如果佢哋飛係古裝咧，就真係好難啃嘅。因為嗰啲都唔同啦，身份啊、時間、地點啊，嗰啲嘢好攞命噶。咩派別啊？講7個派別，你唔暈咗喺度，空洞派啊，真係空洞，乜都冇晒，冇講乜嘢都背唔到。係，咁係辛苦啲，但時裝就應該問題唔係咁大。我諗講翻轉頭，咁就連續 NG 咗4-5次。咁我啱啱嗰個位咧，嗰個因為係報警問題咧，一個閘角位，我喺度 stand by。咁呢邊咧，我就望到斜角上面咧嗰個 mon 啊，一路即係我哋 playback 俾我哋睇個 mon。咁一路望住，咁就係順數啦。佢就喺嗰個廚房煮餸嗰個位咧，永遠喺個龍望嘅咁嗰個位啊。忽然間有一隻手打橫喺佢嘅正面左邊，直伸出去右邊，係西裝綠色閃亮嘅西裝打橫，係右手嚟嘅應該，左手啊，應該左手，係打橫穿過，你諗下手幾長？係由佢呢邊呢個角隻手伸入嚟，佢啱啱 close up 佢大頭啊嘛，即係個 shot 係影到咁大塊，你諗下打橫隻手係咁樣過，由下邊斜角上嘅上角穿過去，咁你可想而知嗰隻手係幾長？第一件事，第二件事，咦邊個企喺度咧？冇理由有個着得咁靚西裝嘅人企喺度噶，咁同埋咧，因為個 stand by 係冇外人，冇一個咁嘅角色嘅人噶嘛，咁跟住上面即刻嗌 cut 咁樣，我以為見到有嘢，咪即刻我就行入去景度，我話邊個搞震啊，大佬唔玩得噶，你 NG 咗4-5次啦，你仲喺度伸隻手入去過頸咁，我以為因為咁樣而 NG，原來唔係，係因為對白問題啫。咁我即刻已經同 FM 講，我 hold 住，講嘢，我對住 camera 做手勢，即刻 hold 住要講嘢咁。通常我對住 camera 有3部 camera，我對住佢咁，上面睇到噶嘛，咁多工作人員即刻喺講撳 talkback，點解想講乜嘢啊？你講啦，聽到啦，實會咁噶嘛。咁我已經講話，喂 hold 住有嘢講，一路等。咁個 FM 佢聽上面唔知講喺度講啲乜嘢，即係好似等得啦咁嘅意思，都唔知係等定得咁。佢唔係 OK 手咁，有時會即係咁樣。咁我就。好咁啊！嗱，我保留有嘢睇啊！嗱，hold 住啊，唔好洗啊，唔好洗帶啊，咁嗌咗噶啦。好啦，卒之呢場 OK 咗，跟住 playback 頭先嗰個 NG shot 嚟睇，冇洗咗啦咁。我頭先嗌得咁緊張，咁大聲喺度嗌你話明 hold 住唔好洗帶，你仲洗咗佢？唔係啊，我聽唔到你講嘢啊。就係咁嗱，就係得意就係呢樣嘢。頭先我講冇得留俾你嘅任何證據，通常都係啊，就算錄咗嘢啊，或者你親眼見到，仲要上面都睇唔到，佢話我睇唔到隻手啊，即係我睇到咁樣，跟住上面 cut 咁落嚟，好清楚噶嘛，冇咗啦，就係咁。